我係粵劇演員李秋元。咁我呢，就喺阿西的跨啦啦救個夢入邊呢，就飾演高老闆一角嘅。喺夢入邊出現嗰個部分呢，我就係楊家將嘅楊元帥，我係一個正義嘅化身。但喺現實當中呢，我就係阿西嘅老闆，我係個商人。咁有好多情況下呢，我在商言商呢，其實企喺自己嘅角度嚟講呢，係非常之有道理嘅。但係當時嗰個局勢嚟講呢，就未必啦，就覺得自己太過自私啦，係咪應該為國家做啲嘢呢？咁樣最尾呢，佢都係喺呢套戲入邊都係感動咗佢嘅，即係都係可以獻出佢所有嘅財產去幫助去救國嘅一個咁樣嘅人物。夢入邊嗰個成分呢，就做翻我戲曲藝術嗰個成分係比較多嘅。咁啊喺嗰個現實嗰部分呢，就係純粹係話劇。咁啊對我嚟講呢，亦都係一個好大嘅挑戰啦。其實我同阿武 Sir 嘅合作呢，真係第一次嘅喎。咁當佢叫到我做呢個高老闆嗰陣時呢，我都係戰戰兢兢嘅。咁啊當時我接到呢個劇本嗰陣時呢，就其實我有好多部分我係睇唔明嘅，因為呢話劇嘅部分呢，我係第一次接觸。咁啊，完全係冇任何氣氛、音樂、鑼鼓嘅情況下，你去完成一套戲呢，接觸嗰陣時咧，我係覺得佢有啲恐慌嘅，係因為呢，就所有嘅我哋戲曲嘅程式啦，冇得用啦咁樣，咁啊變咗穿戴上嘅嘢，所有嘢都唔係嗰回事，咁啊覺得個手唔知點擺啊，腳唔知點樣放啊咁樣，嗰個人物佢跳出跳入。我係好難掌握嘅，過咗呢，我哋程式嘅部分呢，又太戲曲；如果太收嘅話呢，又達唔到高老闆嗰個效果。即係自己嘅戲曲嘅部分呢，即係嗰個枷鎖呢，即係太牢固啦，即係放唔開啊！多次排戲嗰陣時呢，佢都似乎都係想發火㗎，但係呢，就即係基於我面子呢，佢又收埋埋咁樣，係啦。有時咧，佢又好想督破我啦，咁樣想我快啲融入啊，即係呢個角色同埋呢套戲啦，咁樣戲曲藝術咧就講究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四功五法、手眼身法步啊，即係好程式嘅東西啦。咁佢哋咧就唔同啦，佢哋可能未必有呢樣嘢，但係咧就有時舞台上嘅感覺啊、表現嘅東西咧，有好多都係相通嘅，咁咪互相學習咯。大家無可否認啊，戲曲藝術咧走到而家咧，可能會被邊緣化，即係式微咗。因為點解咧？人嘅娛樂咧不再是單一，我覺得藝術咧就始終都係要推陳要出新。今次阿武 Sir 即係呢一套戲入邊咧，其實佢想揾啲嘢咧，就係我哋戲曲藝術而家發展之中。或者仲可以走出嚟嘅一啲東西，佢而家可能係要探索嗰樣東西。